Welcome back to the second half of our afternoon session. Up next, we have engineer Professor Christopher Toe, who is with us on stage right now, to deliver his presentation. Chris is an engineer by training with over 30 years of experience as a barista, arbitrator, and mediator. He has played a crucial role in elevating Hong Kong's status in international arbitration. Currently, he serves on the panels of over 40 dispute resolution institutions and holds several leadership positions in both mediation and engineering organizations. As mentioned this morning, he's also the chairman of the Construction Dispute Resolution Committee of the HKIE, which is the organizer of this conference. Let's welcome Chris, and you may start. Thank you. 咁咧，而家我轉少少講廣東話啦，好唔好啊 ？OK。今朝早就講咗英文啦，要講我哋都差唔多要國際城市啊嘛，係嘛？咁都要講翻英文、中文啦嚇。咁第一樣嘢咧就我想講咧就係關於調解啦。咁好多人就覺得就咩叫調解咧？其實係咪揾個和事佬坐喺度有拗撬就坐低？傾咧，今朝早有邊個講咧？阿馬少祥就講咗話，好似老公同老婆，跟住有拗撬同埋性咧，就坐低就傾啦。其實唔係嘅，其實咧係一個自願性嘅方法嚟解決嘅爭議。點解咧？好多時啲人咧就會覺得就話我哋要有啲系統性嘅解決爭議。咁系統性嘅解決爭議方法咧，其實都好多種嘅。一種咧就係上法庭啦。法庭咧就其實好簡單，跟程序嚟做嘅。咁唔好處就係邊度咧？唔好處就係咧個波就拋咗俾律師，就俾咗大律師。你想參與嘅機會咧係好微嘅。OK， 呢個係第一樣嘢。個好處就係邊度咧？如果你真係夠強硬嘅，你想獨權嘅，你就告佢，贏咗之後咧就冇人會告你㗎啦。OK， 咁有可能咧就去打官司咧有個好處就係咁，同埋有啲係關於咧啲 trademark 啊、infringement 嗰啲咧，關於嗰啲好似你有啲嘜頭啊，想登記同埋成咧，想話俾人聽就唔好用咧，咁其實去法庭會好啲。咁另外就係保密啊，好多樣嘢咧都係保密嘅，因為世界上咧好多樣嘢咧講咗一個字眼，英文就叫咩 ？Information is power。越多資料嘅咧，就個人咧就嗰人就好多人中意佢，因為佢乜嘢信息都有。如果冇信息嘅，啲人就未必會黐埋佢度。所以點解啲嘢要保密咧？因為你唔想全世界知道你有爭議。點解啊？因為有啲係涉及啲係咩啊？涉及啲係關於機密嘅資料，例如假設話俾你聽，如果有間識日本嘅公司做啲電子零件嘅。發明咗一種電視機咧，就唔需要熒幕嘅，隻眼一望已經望到埲牆，已經見到晒所有嘢嘅。咁如果你同一個電子零件嘅即係嗰啲承辦商有拗撬咧，咁你去法庭咧，咁全世界知道你點樣做嗰樣嘢。咁如果你用調解仲裁嗰啲咧，咁人哋全部保密，冇人知道你裏邊啲零件係點樣即係點樣整出嚟。咁其實係一個叫私人嘅解決爭議方法啦。咁點解私人咧？因為要自己俾錢嘅。OK， 咁你會覺得唔係上法庭都要自己俾錢嘅喎。起碼個法官唔使俾錢先。第一個法官唔使俾錢，不過你律師要俾錢啦。冇人會做嘢係免費嘅係嘛 ？OK 都要俾錢嘅。OK， 不過其實係一個私人嘅方法，唔係一個好似官方嘅做法。咁另外一個就係調解員做啲乜咧？點解我哋需要個調解員咧？因為涉及嘅嘢咧，就係好多時都係講有個字眼，英文叫 emotions。咩叫 emotions 咧？就係因為有啲嘢本來好容易嘅，你爭我錢，你俾翻我啦，人哋唔會咁諗嘅喎。仲要加埋啲咩啊？我憎到你死啊！你好衰人啊！同埋呢啲咁加埋晒落去咧，就令到啲人咧解決嘅爭議就難咗啦。咁你需要一個調解員將嗰啲咧呢啲咁嘅好負面嘅嘢，就將佢分開咗，就直情咧係集中喺你想解決嘅爭議。咁有一樣嘢就係你做一個調解員，咁啲人就話個個都可以做調解員嘅啦，做和事佬啫嘛，好簡單，使乜上堂40個鐘頭啊？咁琴晚好似RICS 我哋上堂話有啲人要上幾多個鐘、幾多個月啦？唔記得咗啊？
9個月啦，話9個月讀個 mediation course，哇！我真係唔讀啦，係咪？9個月喎，咁你諗下9個月嘅讀個 mediation course，收完呢啲人就會哇，使唔使咁長啊？學到啲乜啊？咩理論啊？都係咁啫嘛，坐喺度同人解決。不過你諗下，你幫人解決一個爭議同埋成咧，起碼個程序你都要識先。OK， 如果唔係嘅話，你睇醫生，個醫生 basic 冇牌嘅，你走去敲佢道門，你會唔會睇一個冇牌嘅醫生咧？唔會噶嘛，你都要睇個學歷㗎，佢有冇做過咁嘅手術啊？有冇咁嘅資歷同埋成嘅？咁好多時人哋都會覺得就係有牌嘅咧就好啲嘅。咁好啲就係咩咧？就起碼個好簡單嘅程序方法點樣解決咧，都喺度。咁所以我哋有個資歷嘅評估啦，好似 Ivy 啲學生咁。咁你哋個 course 都係有啲資歷嘅評估噶嘛？係咪嗰個叫 Hong Kong Q 乜乜乜好長嘅個名我都唔記得咗啦。OK， 總之嗰個係評估晒你啲課程嘅，睇下啲課程係咪有達到一個水準 QF1 啊、QF2 啊、QF3 啊咁上嘅。呢個係重要嘅，因為點解你要俾到個信息嘅市民？呢啲人係有專業嘅水準，可以幫我哋解決嘅爭議。咁有啲話唔使啦，其實你整咗出嚟又多個框架，又要加錢，又要俾會費，又搞好多樣嘢。不過你諗下有個保障，因為點解保障呢？個個都唔想大家孭鑊㗎嘛。OK， 有咩嘢啊？呢個人做得唔好，可以投訴機制，乜都有。咁我記得就嗰時喺我哋好多時傾呢啲人而家開始好 concern 嗰啲關於成個過程有冇投訴機制啊？個總之你整一個關於解決爭議嘅方法，有冇投訴機制？我諗話點解我哋要整個投訴機制咧？因為人哋 concern 就係因為嗰啲人有可能會做錯嘢，咁起碼有個地方可以俾佢解決，就係、是、如果真係想投訴嘅即係嘅問題啦。咁人哋講個 standards 啦，個評估去到邊度啦？咁呢個我最熟㗎啦，因為我個 PhD 喺 mediation 咧。就係睇晒全世界嘅 standard 嘅。咁我哋香港嘅 standard 咧，其實咧差唔多係最 top 嘅40個。OK， 有啲 standard 就係3個鐘頭。咁呢個3個鐘頭喺邊度咧？喺 Florida， 美國。3個鐘頭，你上個 course 禮拜六嘅3個鐘頭，由9點至12點咧，你就 qualify 咗喺美國㗎啦，喺 Florida。咁你會覺得哇，3個鐘頭可以 qualify 喺 Florida。咁香港係40個鐘頭，仲要考埋2個 standard 嘅嘢，咁我哋係咪做多咗嘢咧 ？OK， 咁又唔係嘅喎。咁有啲人咧就一炮就考到嗰2個 case， 一啲人咧就係耐啲嘅。咁其實可以話俾你聽咧，考車牌都一樣嘅嘛。在有幾多人考咗第一次考車牌 OK？ 第2次考車牌，第3次考車牌。咁咧，而家我有個 Apps 嘅，就話我香港係排名咧 Top 5係最好嘅車手啦。先，咁其實好多時都係靠你嘅經驗啊，慢慢累積翻嚟，令到你做得更好。OK， 有啲人梗係好掂嘅，考試考1次就掂㗎啦。有啲人考幾次，唔係代表佢蠢啲喎，係代表佢嗰陣時咁巧嗰日精神上未必咁集中。我有時就漏睇咗啲嘢，同埋成咧，所以佢考唔到咯。OK， 其實個個都係個水準都可以 achieve 到，不過睇下幾時啫。咁我哋需要個 standard。另外就係有個字眼就係信心啦。人哋對你有冇信心先 ？OK， 如果有人對你冇信心嘅話咧，咁佢點樣做調解啫？佢覺得哇，成個過程哇，好似亂嚟咁嘅，咁佢梗係要對你有信心啦。佢第一樣嘢。佢都唔識你做調解人，佢都未見過你今次第一次。咁佢第一樣嘢要 before 佢揀你之前咧，佢都要睇個學歷啊、資歷啊、評審有冇人評審過啊，個人係點啊，跟住之後都唔放心就點啊，就打俾我哋嘅深圳啲仲裁機構咧，就問佢喂點啊呢個人有冇做過㗎？做咗幾多個 case 啊？O 唔 OK 啊？同埋成咧都問晒呢啲嘢㗎啦。OK， 咁啊佢就話好掂㗎，佢做咗好多㗎啦，咁佢就信佢啦，因為嗰個人咧就係識得深圳我哋嗰個董事啦 ，OK， 我哋嘅我哋嘅機構嗰個人覺得佢掂，我就揀佢啦。呢個好重要嘅，好似揾老公老婆咁啦，你會唔會一次啊見完咗之後即刻結婚嘅咧？有邊個係咁㗎？
冇噶嘛，咁你要諗下呢個掂唔掂，有冇信心，可唔可以同佢啊40年、50年一齊咧？咁好多人就話點啊？開頭就好好嘅，結咗幾年婚之後就話好唔掂啦，係咪啊 ？OK， 所以你見到就係有啲人唔係咁諗嘅喎，有啲話唔係啊，我而家好好㗎。OK， 所以你要睇下，有時係會覺得係撞彩，你揀個好嘅調解員 OK。有時你揀個好嘅調解員，嗰日真係解決唔到，因為點解？嗰兩個人係好堅持唔想解決嘅。嗱，我俾個真實嘅事情你啦，咁啊 Matthew 好清楚㗎啦。咁咧就我去到做一個調解嗰陣時咧，有個係 CEO 都幾大嘅公司，佢話俾你聽 ，Christopher， 我俾你半個鐘頭，半個鐘頭咧我就會行出呢度門口。咁我話點解佢？我覺得你解唔掂，做唔到。OK， 最至2日後佢仲坐喺度。佢就解決到，佢仲話俾你聽，你 within 1個鐘頭都可以話到俾佢聽，我嘅底線點係幾多。咁到而家呢個人咧，我次次叫佢捐錢 support 啲嘢咧，佢永遠都俾嘅。呢個人就好 buy 調解啦，因為點解啊？佢做過啦嘛。開頭入嚟嗰陣時，覺得我事佬啫嘛，我都識做啦。我日日喺公司咁多個董事，我同佢坐低慢慢協商啊，解決我都搞得掂啦。你搞得掂咩料啊？你讀咩書啊？咩 background 啊？喂，我做 CEO 喎、董事喎、chairman 喎，我好掂嘅喎，我公司成1000幾人嘅喎，你都搞得掂得唔得啊？你大律師頂籠你最多 manage 個秘書啫，係咪啊？就係咁啦。OK， 佢哋咁同我講，哇！我覺得好似好委屈咁，俾佢係咁啄我，咁多個律師面前係咁啄我，佢啄到我咧，咁我都當聽唔到啦。OK。我當佢喺其實佢呻緊對面，我係當佢係咁。咁卒之佢解決咗，而家叫佢捐錢咧 ，no problem， 5分鐘佢即刻話明啦。OK， 所以你見到係咪啊？佢而家好 buy mediation， 所以你見到咧有啲人未必 buy 嗰陣時調解咧，你突然間就做完個過程咧，佢發現到係 OK。咁佢點解 buy 啊？知唔知啊？我卒之問咗佢啦，點解 buy？佢話：哇！你知唔知我今年嘅律師費慳咗幾多錢啊？慳咗70%，佢話呢個係值得嘅。佢話點解佢直情同我講話點解嗰啲 MBA 課程佢讀咗嗰個叫 UST 嗰個咩 MBA 課程？佢話點解嗰個 UST 嘅 MBA 課程冇教呢啲嘢嘅？係咪啊？咁所以佢之後就覺得喂呢啲要教嘅喎，所以而家佢推緊係 UST 啦，要佢哋開始做呢啲咁嘅課程。嗱，咁機構啦，阿 Sydney 好清楚呢個機構啦。嗱，咁呢個機構咧點樣嚟嘅咧？我話翻俾成個故事俾你聽啦。個故事冇寫低嘅。嗰陣時咧就點咧？個個都做咩培訓？嗱，如果你想賺錢嘅咧，你就做培訓。做調解培訓咧係賺錢嘅。OK？點解？個個都想做培訓噶嘛，因為個個都有 income 噶嘛。咁嗰陣時我覺得對路喎。點解咧？我話俾人聽就係。咁啲市民開始覺得個個都做培訓，咪 mass production。咁開始啲人培訓出嚟之後咧，未必個水準喺度喎。咁啲人啲市民係點啊？冇信心。咁我哋需要點啊？需要 set 個指標啦。咁我哋嗰陣時同人傾嗰陣時話，不如你啲機構就唔好做嗰啲即係審核個課程啦，做個指標啦，由我哋 Hong Kong Ma 我呢間機構做。你就係做培訓。你做完培訓之後咧，就嚟我哋度審核。好似例如 for example VTC 都係啦，做完個課程教完咗之後，就邊個 Hong Kong QAAAL whatever，佢哋就負責做審核啦。咁如果你咁做，個市民會覺得係都有品質啦，有 quality 啦，同埋有水準。咁咧我哋做完咗之後咧，before 做之前咧，好多人抗拒，點解啊？你諗下，做培訓40個鐘頭，佢已經有錢啦。佢再加埋做多2個 case， 嗰陣冇2個 case 嘅，嗰陣總之你讀完個40個鐘，佢係 OK 嘅。咁佢覺得如果再整多個咧，咦有可能食咗我啲培訓嘅錢嘅喎，有好多樣嘢喎，所以好多人開頭係抗拒。卒之咧就我哋真係 through 律政處啊、法院啊，俾啲少少壓力啊，咁啲人就開始就點啊？開始就要。一定要整個平台，做一個叫審核嘅機制，叫 Hong Kong Ma。咁啊 Norris 都知㗎，嗰陣時喺度係咪啊 ？Norris 都知道呢樣嘢。
嗰陣時係唔容易嘅。嗰陣時我林文漢，我記得好清楚嗰個大法官啦，同我一齊 convince 嗰啲人咧，就不如咁啦，我哋將嗰個家事調解同埋個 general media 合併咗變成一個調解員咁就搞掂。講到我哋口水都乾埋，都講唔掂。OK， 所以你見到就係有啲人抗拒。咁另外一個就係、我哋覺得就係點解要 set 個指標咧？點解要40個鐘同埋成咧？嗰陣時我好一定堅持呢樣嘢嘅。咁點解咧？因為嗰陣時我都睇勻晒唔同個國家嘅，我哋其實跟住邊個 model 咧？跟咗澳洲個 model。澳洲個 model 咧係我哋覺得係唔錯嘅。咁我哋發現到就係跟住佢哋個 model 嚟做咧，個好處就係點咧？起碼我哋個國際水準會喺度，啲人就會覺得就係你啲嘢唔會差到去邊度。咁另外一個就係我哋都要諗下 ，OK， 長遠我哋係咪淨係香港咧？同埋成我成日都要諗得好仔細，就係因為好多喺內地嘅機構都揾我，不如我哋試下過檔一齊做啲 cross border 嘅 recognition 啊嗰啲咁嘅嘢。咁我有少少開頭有少少抗拒，點解咧？因為如果你去到人哋嘅地方 sell 你啲嘢，人哋會覺得你要搶咗佢啲生意。OK， 咁我覺得我又唔想咁做，我係想 keep 翻淨係香港先。不過而家開始唔得啦，而家開始中央政府都叫我哋要嘅 GBA 啊一齊合作，咁我哋都要合作。不過長遠就係我覺得係有個起碼一個國際嘅標準會好啲咯。咁就呢個我話應該我唔喺度㗎啦，應該唔知邊個 take over 㗎啦嗰時。嗱，in terms of 指標嗰啲想做調解員咧，其實40個鐘頭啦。咁啊，跟住有啲叫 assessment 啦，第二個 assessment 啦。咁有啲咧，其實呢個咧，其實咧我都覺得係即係 assessment 嗰啲咧，好多時都係睇個人嘅，邊個做考官你都知㗎啦。OK， 你諗下你考車牌，我亦記得好清楚嘅，我都同個考官啊，已經第一次肥咗就咁咧。我已經教咗個倒後鏡㗎啦，個車揸同佢肥我就冇教個倒後鏡。我同佢講話。個車我都揸咗嚟啦，我一早已經教咗佢，你冇 show 到我啊嘛，係咪？你冇 show 到佢咁啊，聽唔到個盒，聽唔到個波，我已經教咗嗱。你跟住我同佢講話，你望你坐喺我個位度，個倒後鏡我已經睇到啦，係咪啊？如果倒後鏡咁嘅反轉頭嘅，咁好明顯我冇教過啦，係咪？已經教咗，我已經望到。佢話唔得，我要 make sure 你係做咗，你掂咗都好咧。不過 so far 我睇唔到你掂。睇唔到你掂咧，你就肥你啦，咁就咁。所以你見到就係考官有時咧就我諗阿 Matthew 都知啦，我就好鬆手啊。有時點解你嗰日叫人嚟考，人哋緊張，好多嘢唔記得咗，同埋成你執到咁仔細咧，人哋會點啊？唔記得嘢㗎嘛 ，OK？ 咁其實佢真係可以學到嘢嘅，其實係真係實際去做啦。如果你做得好嘅 guarantee。人哋會再揀你，你做得唔好嘅，全世界都會知道。咁你都唔使得撈㗎啦。所以我話俾人聽咧，好簡單，你接咗第一單仲裁，好少錢都好咧，要抌晒成個心機落去做。你做得好咧，自然自覺咧，人哋會揾你。咁另外就係家事調解啦。我做好多家事調解嘅，不過我係冇登記做家事調解員。點解？其實我都唔係好想做家事調解。Norris 係中意做啲嘢，我唔中意，因為好多時入去咧，個個都係好似想殺晒你全家咁嘅，即係跟住又喊啊，跟住好多樣嘢，心情上搞好多樣，有時又拍台啊、鬧人啊，哇！我都有時搞唔掂咯，我都想有個 easy life 㗎嘛，即係你冇理由你入到，哇！你做埋呢份工好似咩，差唔多好似做社工啊，仲慘過社工啦 ，OK？ 嗱，跟住咧。家事咧其實係一個專業嘅，即係做調解員係要多啲嘅培訓嘅，咁要多20個鐘頭嘅培訓啦。因為點解咧？你涉及係細路仔，涉及咧就係將來咧佢哋嘅撫養權係點同埋成嘅。咁好多樣嘢要諗嘅。嗰啲人話同調解一樣啫嘛，唔係嘅，因為有時你要諗下細路仔嘅感受啊同埋成，佢哋會想點啊？你呢啲要好清楚。嗱，咁呢個就呢度頭先咁講啦，家事同埋成我唔講啦。嗱，好多時咧有個字眼叫 core competencies， 咩叫 core competencies 啊 ？OK， 咁其實咧就係話有啲嘢係你應該要達標嘅，有啲嘢一定要做嘅。OK，咁有啲就係例如 example，你點樣同人溝通啊 ？OK，
咁啊邊個 Selena 都知㗎啦。我叫人，OK，你想做調解員好簡單，我而家派你去阿拉斯加12月，你話俾佢聽你要買冰俾佢哋，咁佢哋會講話嚇，我哋大把冰喎，你買冰俾我哋做咩？咁你要點樣做談判技巧啦？點樣 convince 到佢買啲冰啦、雪啦 ？OK 係咪啊？都講過啦，係咪啊？都會同人咁講嘅。End of day 做唔到喎。第一堂我記得佢好清楚啊。第一堂個話點樣買雪俾啲阿拉斯加人啊？佢哋個個都要大把雪啦，個個都係咁諗嘅喎。咁我俾咗個 answer 佢哋話：哦，原來咁都得㗎啦。啊，咁呢個咪 option generating 咯。OK，即係要諗啲嘢，令到佢哋可以真係買嗰啲雪。OK，咁好多人就係我哋做律師啊，阿 Ben 都知㗎啦，都係咁㗎啦 ，tunnel vision 係咪啊？馬 Sir 都係啦，係咪要咁諗㗎？係咪？好多時我哋都係咁，咁我哋又唔係好似諗下嚟生活仲有冇第二啲方案。咁第一個 case 咧，第一樣嘢我同啲有啲學生我教嗰啲咧，就同佢講話咧，我話如果你而家尖沙咀，你要過去灣仔度上堂嘅，咁你會搭咩工具啊？交通工具啊？地鐵啦，係咪啊？咁如果地鐵唔得嘅，咁點啊？船啦。得嘅搭巴士啦，搭的士啦，係咪好多種方法啦？係咪啊？所以解決爭議其實有好多種方法，睇下你有冇一個心想解決嘅。OK。咁另外就係 CPD 啦，我就好中意呢個 term 叫 CPD， 點解啊？呢個 CPD 咧就好多機構可以用嚟賺下錢嘅，係嘛 ？OK。嗱我又唔係咁諗嘅 ，OK。CPD 咧我咧其實都讀緊另一個課程咧，你哋都唔知啦，我讀緊另一個 PhD。咁其實咧就係 Hong Kong U 嘅 ，OK， 我都讀緊另一個課程。咁點解我覺得就係點解要繼續其實我已經有2個 PhD 㗎啦 ，OK。點解讀另外一個咧？我其實就係想，其實咧我係唔想讀我其實係想揾個先生教我有啲 area。不過佢話俾你要報名啊，要登記啊，要俾錢啊，做晒嗰啲嘢啦。OK， 我做晒啦。OK， 係咪真係想攞個 PhD？我唔係好想嘅，不過咁巧要跟足嘅程序要做啦。OK。咁個 CPD 係一個好處，點解啊？因為其實呢啲嘢係會 out of date 嘅。在有幾多人聽過10年前聽過 AI？ 冇啊嘛。OK， 跟住冇人聽過 AI。OK， 聽過不過都唔知咩嚟嘅。OK， 咁而家個今日阿 Jason 同我講話，你做 PowerPoint 唔緊要嘅，你上 AI 就搞掂啦，幫你諗晒啦。OK。不過咧，我哋做律師要好小心啦，係咪啊 Ben？ 因為 AI 嗰啲 case 咧，原來係假嘅。你以為係真嘅，哇！你上到法庭咧，你而家整咗個 AI，哇好掂啊 ！AI 跟住上到法庭咧，咁啊點啊？個法官都睇到喎，跟住開始之後查都冇呢個 case 嘅，咁你就到法庭，咁有可能你會坐監㗎喎。OK， 呢個要小心啲啦。咁咧，我建議就係有啲 CPD 同埋成咧，其實係有3樣可以做。第一樣就係增加你嘅知識，呢個好重要，因為點解咧？樣樣都變。OK， 你唔增加咧，其實你會俾人淘汰。因為有啲人會叻過你，好似我哋啱啱先傾開偈咧，有啲係 DGS 咧，又做咩又運動又叻啦 ，sport 又叻啦，語言又叻啦，同埋成咧。咁你諗下，你都唔可以咁咧，即係增值咧，你俾人淘汰，呢個仲係好重要。第二咧，其實你係同人喺 CPD 度，其實係同嗰啲咩啊 networking。跟啲同人溝通就知道啊。好似我今日就好似同 Jason 咧，就原來識得我有啲人嘅。咁你哋咧，我哋都唔知嘅。until 我哋有 network 咗，咁你咪見到 networking 好重要。第三咧就好重要咧，就係其實咧係你點樣可以將你自己嘅知識咧話翻俾個先生聽。因為個先生唔係萬能乜都識晒，佢都會做錯嘢。OK， 個先生都要知道其實出邊嘅市場係做緊啲乜啊？你可唔可以話翻俾我聽啊？你個 market 係點啊？同埋成，所以 CPD 係一個好處。嗱，你見到阿 Sydney 好清楚㗎啦 ，OK， 讀過 Hong Kong Mart， 哇！呢度咁多嘅程序係咪啊？呢個成個過程就咁啦，好簡單。開場白做調解員，阿 Matthew 知啊，7至10分鐘係咪啊 ？Selena 知啦 ，OK， 哇，照讀。咁有啲人去考嗰陣時就點啊？揸住份嘢照讀嘅喎。咁我話俾你聽，其實你入到去，其實你應該唔使睇份卷都已經知道，其實要知道做呢啲嘢。咁點解你唔喺屋企度
我同佢講話，你都要刷牙噶嘛，朝頭早。OK， 咁呢個刷牙，不如你用5至10分鐘望住個鏡頭，望住個鏡，就自己開始做一個開場白，睇你個樣係點，你有冇笑啊，眼神係點啊，心情係點啊，好重要噶嘛，係咪？所以做晒呢啲嘢，咁你好多時人哋咧出嚟啊，好似阿 Rachel 咁講，係咪台型啊？好重要㗎，係咪 ？OK， 台型好重要啊，因為佢今晚要做個司儀㗎嘛，係咪啊 ？OK， 咁台型好重要咩？你出到嚟2分鐘，人哋睇，哇！呢個人應唔應該聽佢啊？你聽到有啲人出咗嚟講啲嘢又細聲啊，又唔動聽啊 ，eventually 2分鐘之後你點啊？開始我要瞓覺啦。OK， 咁你要 make sure 嗰個人係聽你講話，開場白好掂喎。咁你之後講嗰啲嘢，有可能佢睇漏咗，佢都覺得你好掂。OK， 跟住之後咧就啲 parties 嘅 statement 啊，好多時一啲人咧，有啲人去做調解，喺做啲模擬嘅調解呢啲人就好幫到你手嘅。出嚟做咧，可以話俾你聽咧，好簡單。我做一個調解關於一個銀行雷曼事件，咁係涉及一個老人家同埋一間銀行。咁咧咁巧咧，我就要 supervise 呢個女士做嘅。個女士講錯一樣嘢，咁成個過程點樣發生㗎？你知唔知個老人家講點啊？嗱，頂我講起先。1935年咧，我就流嚟香港，由35年咧講到咧差唔多2008年咧，你知唔知講得幾多個鐘啊？5個鐘。咁我哋開咗嗰樣嘢，令到嗰人咁啊講啊嘛。咁你要 make sure 你點樣 manage 佢個 expectation 啊？跟住嗰個女士咧，即係個女士叫，我哋知㗎啦。佢話我未講完啊，係咁將佢。咁其實嗰個 case 咧 last 咗成個禮拜，個銀行咧都好不滿，明解未啊？所以你見到有時你講技巧溝通上咧，有時你要諗清楚先好講啦。OK， 咁英文有個字眼 ，empty vessels make a lot of noise， 即係冇料嗰啲就講好多嘢。Okay？有時你聽清楚啲 ，understand 嗰啲嘢。OK， 咁另外就係 joint session 講啦 ，private session。private session 咧，好多人咧喺私人會面咧，佢個 separate session 好多時咧就太過 nice 啦，係咪 Matthew？ 即係好 nice 對人，你點啊？你點解決啊？你同佢喺度，你得罪佢咪得罪佢咯？咁你得罪佢咪最多咪講對唔住咯？因為點解你最終就話對唔住啊？其實我嚟幫你㗎，我其實想幫你解決個問題㗎。咁其實你都想攞到底線。OK， 你太過 nice 嗰日都表面上咪講啲嘢俾你聽，佢其實都你都知嘅。OK， 其實你要想深入知道嗰個頭先阿 Ben 都係講 underlying issues 係咪啊？最底嘅消費啦。咁最後就 reality test， 啲人就話好多時都講話得㗎啦，我可以俾到錢佢㗎啦。咁你要問清楚，咁啲錢係點樣嚟㗎？係咪要銀行借啊同埋剩？咁點解你唔借咗先嚟同佢俾個 offer 佢咧？咁個 settlement agreement 咧，考試咧就好簡單，好簡單到避。阿 Norris 會知道出嚟做嗰陣時咧，寫個 settlement agreement 咧係用幾個鐘頭㗎嘛，係好長、好 detail 同埋成嘅。咁好多時就揾律師寫。嗱，咁咧你用個 form 嗰陣時咧，你見到個 form 有個 form 1嘅，個個都知㗎啦。佢考 mediation 嗰陣時有張 form 1嘅，好似考車牌咁啦，剔嘢 ，OK？ 咁啲人就會覺得，我點解佢剔晒3啊？點解剔晒4啊？點解唔係1、2啊？咁啲人會就係你見偷睇㗎嘛，係咪？望嗰人佢剔晒1、3、4喎，死啦！我肥緊佬啦 ，OK？ 同埋4。咁你見到一個 form， 其實個 form 咧係幫個調解員嗰個考官咧就睇清楚你有冇做到啲嘢。咁有時我就叫啲人點咧？你不如做下 show 先啦，即係你兩個 party， 你試下做演戲啦，你大聲喝。跟住對面咧就又大聲喝，睇一個調解人係咪真係可以控制到個環境咧？如果係嘅話，咁咪剔1分咪 OK 咯。你個個好 nice to 佢，你又話好 nice 俾佢，佢又好 nice to 佢，咁佢考唔到嗰人咯。OK， 所以呢個要做啦。咁另外一個就係最終咧就係道德上嗰啲嘢好重要啦。OK， 嗱近期我哋都要好小心啦，因為點解咧？有時有啲人就有啲我哋有叫 facilitator 啦。輔助式嘅就係做調解嘅方案啦，有個就係咩啊？幫人分析啦，點樣應該用邊個即係解決嘅方法嚟解決啦。咁
我建議咧就好多時咧就係、最好就唔好俾意見人哋，最好就由得佢哋攞意見出嚟就討論啦。因為點解咧？如果你俾咗意見嘅話咧，俾錯意見嘅話咧，人哋可以告你咩啊？negligence 啊嘛 ，OK， 疏忽啊嘛，係咪 ？OK， standard 啦，咁多啦，最終嘅 standard 咧，你見到咧就第三個溝通技巧。在座有幾多人咧同個老細講話，我唔滿意呢份工，我要加人工？有冇人講過㗎？阿 Mark 實有啦，係咪啊？冇噶嘛，個個都唔會同個老細講話，我唔滿意呢份工，你要加人工。如果唔係，我走啦。如果你咁講嘅，老細話好啊，道門喺嗰度啊。梗係有技巧點樣同個老細講㗎嘛？咪老細你做得好好啊！我哋嘅達標啊同埋成啦，係咪要講晒呢啲嘢？即係差唔多啲擦鞋文化嗰啲啦，係咪啊？擦到咧佢好啦，跟住之後咧就 OK 問佢啦。細路仔做咩？negotiation 好好嘅喎，細路仔過咗12歲咁就唔知點解做唔到喎。12歲以下嗰啲咧，你見到得好好嘅喎。你想要一個玩具嘅點啊？你睇下，如果爹哋媽咪好忙咧，你走去問佢先。咁佢會點啊？你唔好問我啦，問媽咪啦。走去問媽咪咧，跟住佢走去問媽咪，咁佢媽咪會問：咁爹哋點睇？佢話問你 OK 㗎啦。咁佢又好忙，咁好啦買啦。咁佢點解可以識呢啲嘢咧？佢啱啱已經好掂㗎咯喎。跟住有個仲好勁，有個係嗰個係做咩？做 yoga 嘅天先生，佢係做咩TVB 嘅 artist。咁有一次喺 Landmark 嗰度咧，我個個都望住佢嘅，都幾靚嘅，幾靚女。咁佢拖住個細路仔啦，佢個仔啦 ，OK， 圍城啦。咁個仔係點啊？好明顯係喊啦，跟住好明顯就話佢想做啲嘢，佢媽咪唔制啦 ，OK。咁佢點啊？佢坐喺個地下度係咁喊。咁所有人咪望住個媽咪咯，哇！有冇搞錯啊？跟住佢話：好啦好啦，我哋去買啦。understand， 跟住一起身話去買咧，好開心，冇喊啦，係咪啊？好明白個細路仔咁細個都可以識得點樣用啲談判嘅技巧咧，得到佢要嘅嘢啦。OK， 人哋叫我3分鐘 ，OK， 好快。OK， 咁個 code of conduct 好重要啦，呢個 OK 個道德上咧，個個都要 make sure 一定有道德啦。另外就係投訴機制啦，一定要啦，因為市民係需要有個渠道，應該係如果真係要投訴，應該點樣投訴？咁另外一個就係話咧，呢個好重要啦，我哋要同澳門啊、同廣州啊、深圳啊同埋城咧，同埋上海啊、北京啊一齊做啲咩叫咧 collaboration， 一齊 work together。咁另外就係 international collaboration。點解我哋要咁講咧？因為你諗清楚啦 ，OK？ 香港好細嘅，700幾萬人 ，OK？ 咁我哋嘅生存空間咧，我哋唔係做緊咩 manufacturing， 我哋做 professional services 好多。咁我哋係要咩啊？唔可以淨係顧住我哋香港嘅 domestic market。俾個 example 你啊，我問我個朋友從上海知啦 ，OK？ 20年前咧，冇人中意仲裁，冇人提仲裁。近期個個都做仲裁嘅，點解啊？因為本地嘅 market 已經差唔多去到盡咧，冇得再做。OK， 咁係咪要國際化到嘅咧？咁啲人開始諗 international arbitration。之前冇 international arbitration， 淨係 arbitration。而家個個加嘅字眼咧，所有喺個 CV 度咧 ，I do international arbitration。咁我問咗嗰句 ，What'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arbitration and international arbitration? One's international and one's domestic。嗰個冇寫 domestic arbitration 喎，淨係 arbitration 喎。佢哋覺得吃香啲 with 一個字 international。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咪我哋都要諗下 international collaboration 嗰種。嗱 success rate 啦，法庭嗰度好多啦，70% 啦 ，OK， 咁就見到好成功率好高啦。你上網睇都已經知啦，法庭嗰個 web page 度都講得好清楚啦。咁記住咧，有個字眼個個都讀過 mediation 都知㗎啦，有個字眼叫 win-win， 世界上冇 win-win 嘅 ，OK 得 win-loss 就係咪啊 ，Mark Sir？ OK， 其實 even mediation 都冇㗎 ，even 你想要嗰樣嘢，你想要100蚊嘅，你到去到都係協商都減少少嘅，其實你都 lost 咗嘅。其實你本來100蚊嘅，你都要減少少，因為你想搞掂佢嘛 ，OK？
得我就嚟緊啦。嗱，好多 case 啦 ，OK， 我唔講啲 case 俾你啦 ，OK， 我都幾多啦，去做啲調解啊，同埋成好多啲 case 同埋成都有噶啦 ，OK。咁另外一個就係有咩 benefit 啊 ？OK， 第一樣就係工程師係好掂關於解決爭議嘅，係嘛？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好多時我做電嘅啦，如果考電牌嗰陣時，一個考官就會睇下你駁咗個電，個燈着唔着先，唔着咪肥佬。OK， 做法律嗰係點啊？俾人知啦，喺窗呢度又講呢度，總之係冇一個完美嘅 answer 啦，係咪啊？只要你講點啲證據夠唔夠啊？同埋嗰啲就係啲資料夠唔夠啊？同埋成啊，總之你講得好好咧，其實你可能都會贏。OK，no definite precise， 即係你撳個掣燈唔着就唔着啦。OK， 所以我覺得 problem solving skills engineers 係有。In terms of professional growth 咧，我點解又咁講咧？經濟一差嗰陣時點啊？冇嘢做啊嘛，個個失業啊嘛。咁你都要揾一個叫 second profession 噶嘛，係咪啊 ？OK， 琴晚我哋聽咗啦 ，RICS 有幾多個 case 啊 ？Michelle 記唔記得？10,000幾個 case 啊！你諗下，哇，10,000幾個 case 喺英國喎。咁你諗下，如果我哋香港都好多 case， 咁點啊？其實如果經濟唔好，啲人有爭議嘅話，咁你咪可以去做啲爭議嘅解決方法，幫人做咯。咁經濟好翻，你咪就做翻 engineer。OK， 得啦，我 overrun。OK，improve communication。OK， 好重要啦。OK， 溝通啦。阿 Rachel 就上嚟㗎啦，叫我走㗎啦。OK，cost and time efficiency 啦。嗱，呢個就係 networking， 我唔講啦。OK，for mediators 好重要。第一個就係個 recognition。OK， 個個都想知道有個起碼背後個卡片度有幾多個印晒佢啲 title 㗎。好多都會啦，係咪？啲工程師係咪 ？OK， 咁都會印晒咧。For public 嘅好處就係點咧？品質控制啦，好重要。Challenges ahead 咧就係咩咧 ？In terms of 因為我哋你見到全世界都好複雜嘅。而家你見到美國，琴日又話咩？中國有幾多個 percent 嘅 tax 啊？47%係咪 ？For goods and services。咁今日就報紙《南華早報》啱啱睇到嘅，《南華早報》就話而家中國要俾幾多？70幾啊？俾美國唔知啦 ，OK， 估下啦啲人。咁 future directions 好簡單，我哋喺工程師學會嗰度咧 ，through CDRC 係會做啲培訓。點解要做多啲培訓咧？因為其實我哋係想多啲人認識呢個做調解啦、仲裁啦，同埋頭先阿 Ben 講過關於 adjudication。咁另外一個就係因為我哋其實要 provide 一個 service 俾全世界，咁有點解engineers 係會我 surveyors 啊 architects 嗰啲都會有機會做呢個 area， 因為我做開嗰啲 case， 阿 Ben 都知，阿 Mark 都知咧，唔係全部都係法律嘅觀點嘅，好多都係涉及啲 technical 嘅 matter， 例如 geotechnical 嗰啲嘢係同法律觀點冇關，所以我哋係需要有啲人係有呢啲背景嚟幫嗰啲人解決嗰啲爭議。因為係會有慳到時間同埋金錢。嗱 ，the importance of mediation is accreditation 啦 ，standards 都好重要啦。最尾就係我哋要 support 一個 for example accredited mediation practices。咁我 overrun by 2 minutes， 對唔住啦。咁我口水多過茶。咁我希望話俾你聽就係、起碼一個品質係好重要，一個招牌省靚佢，話俾全世界聽。我哋中國人、香港人、澳門人，全部咧係個水準係 number one。唔該晒。